好，大家好，又係玩弄光景嘅時候啦。係冇錯。係今日有我阿志同阿宇峰，係咁樣係大家好啊。咁係咯，講下近況啦。近況嘅有咩睇？睇咩戲？睇咩戲啊？雲圖睇雲咯。圖咯，呢個我哋一定會講嘅，不過等遲啲先啦，過咗，因為我哋通常係講啲過咗去嘅電影嘅咁。大家少睇啲啦。係啊，少睇啲。雲圖就可能唔知大家會唔會睇啦？真係。我睇咗嘅，其實我覺得 OK 嘅，我中意個劇本嘅，但係有點而複雜，因為佢六個故事交錯嘅，即係要好用心機，所以我就同埋都要等我睇埋先，我未睇可以。係啊，即係講唔到字。係啊，佢係講即係個時間幾多年前至到幾多年後嘅咁樣，即係講未來嘅咁樣。咁其實正好咧，今日咧我哋嘅主題咧，其實都係講一套戲嘅，就係都唔係未來同現在嘅問題，係超能力嘅問題啦。咁嗰套戲咧就叫做香港咧就叫做尋找攣根人啊。佢有個高字好似啊。高尋找攣根人，好似係咁。G.O. 嗰個係啊，如果上網睇咧，即係我諗碟都難噶啦，你就打攣曲攣曲霸湯匙咁樣。係攣曲霸湯匙，係我都唔記得咗添，我都爭啲。即係呢套戲就即係阿志推介我睇啦。係啊，即係上一集我同講話你睇啦，就睇嗰個禮儀師真假殺人事件啦。係啊。咁之後佢就俾套戲我話你睇啦，大家交換下咁啊。跟住就有一套即係尋找攣根人好啦。咁宇峰係啊，你介紹下套戲，因為我驚我介紹得啲人會瞓着咗。我都係啊，其實佢個故仔就好簡單啦。其實最緊要重點都係睇下長澤正美嘅啫，睇下正美妹妹嘅啫。咁就其實好簡單啦，就講話阿正美有喺實際過嘅時候咧，就見到有啲唔知隕石定咩撞咗落地球啦。咁佢開始就不停去揾好多一啲世界一啲不思議嘅事件嘅，譬如啲尼斯湖海怪啊，或者外星人啊，不停去揾呢啲資料啦。咁就到大啦，咁佢一直都好相信係有呢啲外星人或者有啲超能力呢樣嘢啦。咁佢大個咗就即係去咗電視台啦，做一個類似 PA 啦，或者係11啦。咁佢就做嗰陣時佢負責一個節目咧，就係講一個超能力嘅節目。咁個節目咧就會揾啲超能力者嚟啦，就示範啦、表演啦。跟住就會有揾正反雙方再揾一個所謂嘅博士啦，即係話呢件事係真嘅假嘅。咁啊，其他嘅觀眾就可以即係選擇信定唔信啦咁樣。咁到有時個大粒啲嘅編輯同佢講話，你不如去揾下資料啦。跟住就俾咗一沓全球即係寄個信嚟話想參加呢個節目嘅所謂自稱有超能力嘅人。咁佢開始就即係周圍去啦，周圍去見唔同嘅人啦咁樣。咁啊去到一個城市啦，一個鎮啦咁樣。咁就點知嗰個鎮咧，其實當中就有一間 cafe 啦，唔知叫念力 cafe 呢啲咩嘢？係啊。咁嗰個老闆咧，點解佢會開呢間 cafe 咧？就係佢以前嘅時候咧，就曾經即係俾隻狗追過，係啦。跟住咧，佢點樣可以俾得開咧？咁樣最尾咧就有個旅行袋喺佢面前碌過，跟住隻狗咧就追個旅行袋。咁嗰個老闆就一直覺得話一定係有超能力者幫我，係啦，整個旅行袋過嚟，咁樣引開隻狗佢冇事。咁所以特登就開一間咁奇怪名嘅 cafe。就希望吸引唔同嘅超能力者嚟，咁而家佢都揾到一啲超能力者啦，即係譬如有啲識透視眼啊，念力啊，係啊，有啲識停止時間啊，呢個真係 JoJo 嘅，停止時間不過停止得5秒，係啊，同 JoJo 差唔多，係3至5秒度，嗰個得3秒啫嘛，係啊，阿迪奧好似有10秒啊嘛，唔知10秒定1分鐘啊，迪奧我唔記得，係啊，唔記得，但係個男主角得3秒啫嘛，唔知3至5秒到啊，咩鑽石唔知乜鬼嗰個得3秒啫嘛，係。咁但佢唔係，佢有5秒，即係仲有啲係識用啲念力去移動啲嘢啦。咁大家就即係不停喺個酒吧裏面搞 catering 啦咁樣。咁到聖誕嘅時間啦，咁大家又聚埋一齊玩啦咁樣，開個 P 啦。咁就阿老闆就即係出咗去啦，又話我會接另外一個超能力者嚟㗎啦咁樣。咁嗰個大家咁咩能力啊？邊個嚟啊？咁樣即係有賣關子啦。個老闆就話佢嚟到你就知㗎啦咁樣。咁突然間就即係有一個人就無啦啦殺咗入個 cafe 啦，跟住咁個人就話呢個一定係新嚟㗎啦咁樣。咁喺佢面前就表演咗好多嘅一啲
超能力啦咁樣，係啊。咁但係點知原來嗰條友咧，唔係嘅，佢並唔係有咩超能力，超能力嘅佢只不過係可以縮骨其實唔係縮骨，其實本身比較偏瘦，手，即係可以即係走過一啲狹小嘅縫啊咁樣。咁大家就覺得大鑊啦，嚟咗個白撞嘅。係啊，因為佢哋唔想佢嘅身份唔想俾人知嘅。係啊，因為俾人知你唔即係驚會俾人研究或者咩剩啦，係啊一直都想隱藏自己身份。嗯點知無啦啦俾個白撞嘅知道我哋嘅身份啦。咁啊頭，係啊，咁講到呢度話阿長澤正美都未出場。係啊，啊，呢套戲雖然佢女主角，但係其實戲份唔多。係啊係啊，去到呢個先出場啦，就係因為佢有去到呢個鎮，去揾其中一個所謂嘅超能力者啦，點知流㗎啦。係啊，跟住再去見呢一個識縮骨嘅男啦，咁就喺個咖啡等約咗喺咖啡等，咁啊去到，跟住個超能力者咁樣就要隱藏自己有超能力，係啊，就等佢拍完嗰個縮骨男咁咪走咯咁樣。即係點知喺呢一刻咧，嗰個透視眼咧喺阿長澤正美走嘅時候咧，就啤到，原來佢見個卡片盒入面有隻蜘蛛喎，咁啊驚佢有毒喎咁樣。跟住大家嘅超能力者就各自喺度煩啦，諗緊有咩方法，用咩超能力可以令到佢入邊嗰隻蜘蛛走出嚟咧咁樣。跟住就即係成套戲就搞咗一大輪啦咁樣。到最尾有一個即係心靈感應者啦，咁佢同阿長澤正美即係握手啦，話拜拜咁樣，即係想其實係想知道究竟佢會唔會發現佢哋係超能力者咧咁樣。就喺嗰一刻佢先感應到原來阿長澤正美佢經歷咗咁多啦，見到咁多吉流嘢啦，即係開始就唔再相信呢樣嘢啦，即係覺得都係算啦，呢個世界冇超能力噶啦，冇呢啲不思議嘅嘢啦。咁知道呢班嘅即係超能力者知道之後咧，咁我覺得唔得，我哋一定要俾翻個信心佢啦，俾翻個信念佢，即係原來呢個係真。咁各個超能力者就用翻自己嘅超能力，但係隱藏喎，即係唔等於係自己用。俾阿長澤正美影翻啲片出嚟，原來真係有超能力者嘅。咁佢哋聖誕就扮有個聖誕老人，係喺個天度咁樣飛嚟飛去，個頂飛嚟飛去咁樣，咁令到即係重現翻阿長澤正美即係相信有超能力者呢個信念啦。咁大體嘅故事就係咁樣啦。講得好耐，但其實好簡單嘅故事。其實好簡單嘅，但係即係好多日本嘅戲都會有類似啦，即係突然間有啲事，跟住成扎人交集。跟住每個人就搞一段講下啲故事講下佢嘅過去啊，咁 click click 咁最尾又黐開一下咁就完啦咁樣。其實好多戲都係咁樣。係即係可能聽大家即係唔係覺得好特，但係點解我中意咧？係咯，呢個即係我其實我好中意嘅，因為咧因為嗰個超能力佢手嗰陣時咧，係長澤正美即係女主角啊。其實我唔知嗰陣時候睇唔係因為呢個係咩，而係我想睇呢套戲咁樣。係咁佢手嗰陣時，咁佢知道佢原本係信有超能力嘅，跟住突然間咧佢唔信，即係佢見得太多啦，假嘢啦。同埋一直都有人同佢講呢樣嘢假嘅，即係由細到大，佢不停去睇呢啲書，但係不停好多人同佢講呢嘢假。佢就開始唔信，咁跟住嗰班人就覺得即係。可能呢個女仔單純，唔可以俾佢咁樣沉淪落去，即係其實係有噶嘛，佢即係存在，只不過佢揾唔到或者冇啲人唔想俾佢知咁樣，咁佢想勾翻佢嘅信心，咁我覺得其實呢一個位其實捉到我，係捉到我，因為我成日聽啲朋友可能或者呢啲同事啊朋友話講，喂好唔開心乜或者失戀唔開心咁樣，其實我聽完佢之後，最擔心嗰樣嘢就係，我成日問佢嗰句：如果失戀啦，你信唔信有愛呢樣嘢先？係。咁通常啲人咧就通常我已經唔信愛噶啦，咁樣我令我會好唔開心。即係我覺得你係嗰段感情係同人啫嘛。係。即係應該唔信嗰個人，唔可以唔信呢個呢樣嘢咯嘅存在咯。同埋呢個你講呢個例子咧，我覺得就即係。愛係咩嘢咧？即係呢個定義，大家即係好難，即係再大家討論好多啦，可以。但係其實大家講唔到咩嚟啦。係啊。咁但係你話我一個人，我願意為佢付出啊，我願意同佢一齊生活啊，等等等等。咁點解嗰一刻你會分手？你係咪已經唔再願意付出咧？即係同埋你分手完之後，你好嬲嗰個人，咁你之前嗰種愛喺邊度咧？
變咗幸福。係啊，其實咁嗰啲係咪叫做你所謂咁純潔、咁崇高嘅愛咧？其實可能你本身一開波低溫就已經唔係嗰種愛嚟嘅咯。你可能已經係一種佔有，或者你想有啲咩好處，我唔知啦。嚇！即係可能你一開波已經唔係嗰種愛，或者你覺得係嗰種愛，但係其實已經唔係嗰種愛。如果真係嗰種愛，咁你分手嘅時候，你唔會有咁樣嘅。即係就算你唔提出，佢提出，咁如果你真係愛嗰個人，你都唔會有咁嘅 bad feeling 喎，應該。唔係原則上，因為呢個題目太難講，太有題講，唔喺呢套戲討論啊。即係其實可以討論嘅，我都想討論，不過係啊，唔即係留翻喺第二個節目又好，或者幾時討論都好咁樣咯。咦？阿志走嘅？等陣先啊，唔喺度講嗰度開播，好嘛？得啦，唔緊要啊。我哋頭先突然間有人係啊，有人大家聽到啦。係啊，因為我哋偷偷地錄。係，我會剪翻落去噶啦，所以大家會知道原來真係有人入咗嚟。係啊，出人入咗嚟，真係入咗嚟。不過呢啲先係 live 啊嘛，咁樣。係，或者呢啲真係錄音。係錄音唔係 live，係錄音。係錄音，但係我哋都係要。大家都知道我個環境係點錄法啦，喺間房度嘅啫。唔係，所以因為我係即係可能而家生活太即係可能頭先我用愛嗰個可能唔係太適當啊，我唔知或者生活太我岔開講啫，其實係啊，生活太艱巨，可能而家所以啲人咧會即係點講？佢可能生活唔如意，但係佢係對自己冇咗信心。即係同啲人去講，喂，你唔啱做㗎呢樣嘢，你唔啱做。其實某程度可能佢好啱做，只不過佢對自己冇信心。即係我係唔中意佢懷住呢樣嘢走咯。即係好似講翻，因為我同宇峰都係工作裏邊嘅朋友啊，咁樣係拍檔啦，同事啦，咁樣。因為其實有分嘅拍檔同事，不過遲啲我先解釋啊。咁樣有分啦，私底下話俾你聽係點樣分，所以我用朋友啊咁樣。咁有個同事，我唔知宇峰嗰時嚟咗未啊？有個同事做呢度，但係咧佢過唔到 probation 走咗嘅。係。咁但係啲人就佢好唔開心走嘅，咁我就揾佢飲個茶嘅，即係 last 嗰日。係。咁佢對自己好失望嘅，因為呢份工唔係喺佢想象中唔係咁難嘅。但係點解唔適合咧？咁我都同佢分析咗成個鐘，即係我臨尾我同佢講咗，我話其實唔係呢份工，唔係呢份工縱使唔適合你，但係你唔可以對自己唔可以懷住懷疑咯，即係唔可以對自己冇信心。係啊，唔可以對自己冇信心。你能力係做到好多嘢。係啊，你能力係做到好多嘢，但係只不過唔啱做啫，即係等於一隻龜，佢成日以為自己一隻青蛙，唔係一條魚，用條魚好啲，一條魚以為自己一隻青蛙，佢永遠想跳上水面嘅，咁總之如果跳到的話，佢會死噶嘛。係，即係我點樣 catch 到我即係呢部戲就呢一個位咯，我覺得係好正咯。因為我覺得我哋做人其實我哋聽到其實人生如意十常八九啦，聽到可能十句說話有8、9句都係負面嘅。咁點樣可以令到有自己揾翻嘅嗰種信心咧？如果側邊嗰人有人好似有超能力同你握咗手咧，係咁其實你好大機會你都會翻到身嘅個機會，但係唔係咁多人好運咯。所以我對於呢套戲我有期望嘅，即係我睇翻我再睇翻，其實我都好感動。我唔知點解去到嗰個位咧，即係佢見到哇！有叫聖誕老人啦，飛嚟飛去，佢話哇，原來呢個社會係有希望嘅，即係我見到就係呢樣嘢咯，即係我好信嗰個作者或者個導演，佢係深信呢樣嘢咯。咁樣。其實即係講呢個信念嘅，我自己都好幾中意嘅呢個電影，其實呢個部分幾中意嘅。即係大家唔好即係覺得好多人都話聽唔得，唔可以冇嘅，就即係你係咪可以堅持自己信唔信咧？即係事實上有冇其實唔緊要，呢個唔係重要嘅。其實係即係你相信嘅時候，你咪繼續去做咯，繼續去揾咯，繼續去尋找你即係揾到你想揾嘅嘢咯。即係呢個係最緊要。係即係大家點解嗰啲異人工覺得陳日正美要幫佢咧？就係因為佢一再自己都懷疑自己都開始唔相信呢個時候，佢就唔會再去揾。係啊。咁所以我哋先覺得要俾翻個希望佢。要自己撐住自己，係啊，即係咯。我本來講戲噶嘛，好似講下第二啲人生經歷咁樣。戲我成日覺得就係話，
唔只係娛樂咯，嗯係啊，因為戲其實大家都講話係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咁但係邊有咁多萬里路你行係啊？啊，你又要錢，你又要時間，即係你唔係真係下下都可以行萬里路。甚至電影啊、書本啊、漫畫啊，咁呢啲全部都係二手嘅經驗，但係當你抽翻出嚟嘅時候，其實你可以睇到好多咯。其實你可以學到好多，或者你啲人生嘅經驗係可以豐富好多。因為我信睇電影，其實我有個期望嘅，睇電影了解自己，即係我覺得由電影嗰度可以了解自己多啲。所以點解我成日講話啊，要讀編劇咧，或者好鼓勵人哋去讀編劇咧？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讀編劇嘅人。即係我會發覺其實讀編劇最緊要唔係編古仔，其實最緊要係擦亮自己眼睛去識睇戲。即係你一睇你就知道啊，呢個場景究竟有咩意思？佢設計呢個人物設計得好唔好？佢做一啲嘢點解要咁樣做？即係當你咁樣拆解個古仔嘅時候咧，你冇咁易俾人洗腦。即係成日而家點講話洗腦教育、洗腦教育，成日都洗腦。點解咁易洗腦？因為你唔理啊嘛。你淨係睇，你咩都唔理，唔思考，咁你咪俾人洗咯。人哋俾咩你受咩啦。你好似海綿咁吸晒。咁啊，當你即係讀過編劇嘅時候，你或者你有支唔好話編劇啦，或者啲電影評論呢啲課程，其實你會發覺就係你會睇多咗，原來佢入邊有咩心思啦，佢做啲咩古惑啦。咁你覺得好嘅，咁你咪學下佢咯。你可能之後寫古仔或者講古仔可以用啦。如果你話唔係嘅，你見到佢做啲古惑嘢嘅，佢有某啲嘅信念想夾硬噏俾你嘅，咁你就唔會咁容易俾佢噏到咯。你知道係咩事。咁所以點解話我都鼓勵我，譬如我啲朋友佢話點解要讀編劇咧？其實最緊要呢樣嘢。即係睇戲嘅話，你會發覺就唔止係一個娛樂咯。其實你都係一個即係成長嘅一個學習嘅一啲嘅渠道嚟嘅。睇電影其實我覺得所以係都係我哋翻係咯，佢其實某程度都係講堅持。我唔知啊，即係聽。反而我又想分享翻之前我睇過一個 trailer， 可能你都睇過《志氣》。係冇錯，台灣。係啊，台灣就係其實係啊，愛的爆爆啊，應該係新年附近上嘅咁樣。咁點解我睇嗰陣時，其實我睇個 trailer 咧，我已經有少少感動。開始即係佢，我睇完個 trailer，聽到佢嗰首歌，我先有少少感動。同埋佢一來係真人真事啊，即係好拜真人真事嘅。跟住佢再睇埋點解要拍呢套戲嗰啲人講。講啦，係 making of 啦，咁佢仲有一條片嘅，講佢哋啲人比賽點樣攞世界第一喺扯大纜嗰度。咁佢講到咩叫堅持，有咩運動係向後行就會贏咧？咁就唯獨是就係拔河啦。咁但係點樣要贏人咧？唔係你大力嘅問題，最緊要第一點係你夠堅持企喺度，冇咁易俾人拉低。嗰剎那我見到嗰個畫面啊，我諗起呢句嘢。見到佢哋大家坐低向後拉嗰陣時，我講嗰個係混合賽爭冠軍嘅，同台灣同英格蘭。咁一坐低嗰陣時咧，台灣係開始向前嘅，即係輸緊嘅。但係佢唔知去到一個位咧，停咗喺度，即係堅持到啦，停咗喺度，跟住佢慢慢一步一步，其實哇好耐嘅。但係嗰一步咧，我睇到係想流淚。我覺得呢啲就係堅持。嗰套係想講就係呢樣嘢。即係我雖然我冇睇過，但係我呢個吹打度就睇到呢樣嘢咯。我唔知啱唔啱，所以我對呢套係有啲期望咁樣。咁我覺得即係每一個人都應該要有啲堅持咯。同埋都係嗰樣嘢就係話係咪真係咧，或者係咪真係存在嘅唔緊要。即係譬如我嗰個老闆，佢覺得係有個超能力具，佢碌嗰個旅行袋咁樣。其實到最後其實好多戲有講嘅。就話嗰個即係縮骨嗰個咧，即係佢其實佢話另外一個除咗可以入一啲好細嘅罅之外咧，另一個第二功能就係佢可以入一個旅行袋裏邊，喺個旅行袋度碌。咁你又覺得佢會唔會係嗰陣時老闆見到就係嗰個人啦？係嗰個人咧？咁佢肯定唔係超能力啦。係只不過佢有特異功能嘅，都唔係特異功能，即係其實佢唔係。佢最緊要嗰個細粒啫嘛，佢個人可以入咗個袋裏邊，可以拉埋鏈跟住喐啫嘛。即係有陣時有啲嘢就係咁樣咯。即係好多時都會覺得係咪好神奇好成，係咪真其實唔重要咯？即係你相信有咁，你咪繼續咯，係咪？即係如果你放棄咁樣，佢又唔係咩壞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俾你自己一個可能喺生活嘅動力啊，點都好啦。
即係嗰啲一放棄咁你就可能冇啦。係啦，同埋就係即係日本咧，即係呢個電影就話唔係好特別啦，手法上或者個題材上。咁但係其實我好中意日本呢種國民教育嘅，即係無論佢係一啲嘅電影啊、漫畫啊、電視啊，佢真係好講呢種即係唔好放棄啊，大家一齊去努力啊，一齊為呢個目標啊。雖然好傻啦，或者有啲即係搞笑成分喺裏邊啦，但其實目的都係大家有啲友情，大家熱血。戰鬥咁好王道呢啲，但係我覺得係日本人係特別做到呢樣嘢咯。喂，你嗰陣時解釋過俾我聽，即係點解日本啊或者台灣係啦會做到呢啲嘢嘅？其實台灣當然台灣都係好受日本文化影響啦，同埋日本台灣好叻就係吸收完人哋啲嘢就當係自己啊嘛，佢不停去嗰啲嘢當改咗好多。咁點解會咁樣咧？其實我覺得嘅諗法就係佢哋因為太過多天災，日本嘅地震啦。台灣更加啦，除咗地震，仲有颱風啦，最緊要颱風啦。咁所以其實佢哋好有嗰種憂患意識。咁一有憂患意識咧，你又喺度諗，我哋啲人民要團結先得㗎。我哋要一齊去抵抗一啲災害先得㗎。即係如果唔係一天災嚟，死啦，大家冧晒咁點咧？即係大家未必肯放。所以之前話天災啊，點解日本人都仲識排隊咧？話唔會即係搶嘢食㗎，去超市啊。去嗰啲便利店啊，點解買嘢唔會入去搶嘢咧？即係如果你話冇呢啲憂患意識咧，其實做唔到。因為咁樣其實只係大即係提升翻大家嘅生存機會噶嘛。咁所以佢好重呢樣嘢。咁當然同埋始終日本係好軍國主義啦。即係始終會有呢啲落去嘅。係啊。所以佢哋通常每部戲都最後都係存咗一個希望喺度。冇錯啊，係啊。即係唔似韓國啊嗰啲咯。你見到佢係即係無論係笑片啊或者啲劇情片，其實大部分都係會咁樣做。咁呢個就真係真正嘅國民教育咯，即係同香港嗰啲兩樣嘢。係啦，即係你話係咪洗腦咧？洗腦㗎，係好洗腦㗎。你啲僆仔由睇漫畫睇到大，洗腦㗎。但係呢一種觀念其實我覺得係好值得去諗。但係佢嗰隻洗腦係唔同。其實香港嗰隻啊嘛，係即係另一回事啦。即係嗰啲進步嘅執政團體嗰啲就係即係大家明白。但其實我好信呢種人人英雄呢種英雄觀。即係呢個可能好多集嘅其他嘅節目啦，有佛教徒嘅節目啦，咁都有講過呢樣嘢。其實即係人人都可以成為大家心目中嘅英雄，係即係大家唔好覺得英雄就係 X-Men，可以做好多嘢。即係譬如好似你睇套戲啊，嗰啲異能人。佢哋好多有異能，但係冇用㗎，係搞鬼嘅。係不過可以停頓5秒時間嘅，因為佢做拉麵㗎嘛。佢嘅技能就係一見到有頭髮喺碗拉麵度咧，喺個派人投訴之前就停頓5秒幫佢掹走個頭髮先。即係瑣碎事嚟嘅，做啲超瑣碎。佢哋唔係話想拯救世界。但係其實當有啲事發生，其實我哋個個都會即係就係想維持一個女仔對於一個夢想一個追尋。一個信念，咁佢哋就一同夾一夾腳，雖然雞手鴨腳啦啲，但係最尾就要幫到呢個女仔。其實咁你咪做好嗰個女仔嘅英雄。係即係英雄，大家唔好諗得咁勁。唔係，所以我就中意日本啊、台灣啊，即係近期台灣啊嗰啲，因為佢哋去到最後係去到即係幾惡劣嘅環境，最後都有個希望喺度，即係燃點翻人嘅希望喺度。呢樣我覺得好緊要。咁啊，同埋你睇完個心鋸啲，即係你睇完係人舒服啲，即係下死人冧樓啊咩成咁。唔係，不過我接受到嘅死人冧樓，但係我覺得睇戲係有信息咯。呢個信息，我覺得係大家係對於大家係好。不過即係大家有聽我哋之前節目咧講末日嘅講緊，即係嗰啲災難片我真係頂唔住，即係嗰啲冷係特技啊，即係日本沉沒啊嗰啲咧，好沉重。嗰啲我唔得，係有憂患意識。你冇憂患意識，你唔會寫呢套戲啦。你唔會寫講香港沉沒噶嘛？大家會覺得笑死噶嘛？係啊。香港咩10級地震咁，你唔會噶嘛？笑死噶嘛？唔係講起香港就拍唔到我哋講嗰套戲喎。即係佢點樣去到最後，點樣講翻有希望咧，都係格格不入嘅。我成日覺得，唔知點解喎。我唔知係個地區性嘅文化定咩文化咯，因為始終我覺得香港就係真係資本主義得好緊要。
即係最緊要就係你有能力你有錢，乜都搞掂。係啊，即係唔再講嗰種堅持啊，或者一種傻小子去好窮，但係佢可以做好多嘢嘅啊，好多人都得到幸福咁，即係唔講呢樣嘢。即係你會覺得佢好戇居，唔係啩？好假喎！即係嗰個諗法，其實觀眾都係咁樣諗嘅，咁你又唔會成功。唔會投入咯，除非係好搞笑咯，即係純粹係以笑出發。但係而家啲笑片已經即係我得罪講，即係好多即係不知所謂。即係我覺得係，同埋香港係我覺得打後10年咧，大家個心態唔變咧，係拍唔到，即係有好似尋找攣根人呢啲戲。即係唔係佢嘅編排，個編排香港人嘅手法得，但係拍唔到嗰種神髓。始終嗰個文化氛圍係需要即係浸出嚟咯。係啊，即係始終日本人佢真係由細到大都係睇呢啲漫畫，睇呢啲電視劇。唔係，所以我嘅諗法係就做到，佢自然就做到噶啦。但係即係香港就唔係咯，你可能好有苦作嘅痕跡。即係你一睇出嚟話唔係啩，做到咁樣。即係鋪排咯，即係佢嗰啲係鋪排。好緊要咯，覺得話好假啊，好假，好做作啊，好做作咯。但係就係嗰個文化氛圍咯。咁所以唯有就係即係文化救國啦，仍然都係嗰樣嘢啦。同我嘅信念差唔多，文化救國。大家就即係讀多啲嘅課程好咩好，你睇多啲書啊。係啊，擦兩個眼睛咁可以睇多啲咧，其實就會睇到原來點解人哋做到我哋做唔到咧？咁樣爭啲咩咧？其實唔使一定睇多啲書噶，我想話，其實行多啲喺你個區行多啲得，了解多啲，同多啲人傾偈。社會經驗咯，我覺得最緊要其實係社會經驗，即係大家話我多讀書好叻咩成，嗰啲係書本知識啫，知識。但係嗰啲其實好多係而家你上網 search 都 search 到啦，即係最緊要唔係呢樣嘢咯，而係嗰種經驗係你係入咗自己袋就真係冇人攞得走，又唔會忘記嗰啲嘢係你嘅你。即係除咗讀書真係要行咯，即係體驗多啲咯，同埋多啲睇戲啦。係啊，咁我哋都會繼續去介紹一啲即係唔一定係冷門嘅，盡量揾一啲得意啲啊，或者係特別少少啦。呢個其實就唔算好特別，咁但係就我哋都好中意，咁所以就介紹大家啦。好，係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好，下次見。好，拜拜。拜拜。